今日過到嚟東莞，呢位老朋友個名咧叫做次叔，即係咁樣樣嘅咧，嗰個頭係。佢哋食好執着，執足到我都怕咗佢，一個味唔啱就要倒。舊年已經見識到咧次叔對食材嘅講究啊，佢嗰種嘅粵菜嗰份執着，無論係北京路嗰間又好，江南西嗰邊又好啦，都會有咁樣嘅問題，就係哇嗰啲嘢真係貴㗎喎。膠中美國鷓鴣有鱷魚味。哦，屯燜羊腩啊！綠腩嚟嘅嗰個。冇平嘢都食㗎噃，咁東莞呢間有啲唔同嘅，除咗會有靚嘅翅，同步佢都會有一啲相對細翳啲嘅嘢。明顯成個格局咧都唔一樣啦，呢邊咧點講咧偏茶餐廳一啲啦，就唔係話嗰種大酒樓嘅 feel 啦咁。阿次叔咧有冇過過嚟呢邊鋪頭㗎？有，經常都有過㗎，每個禮拜都過一次嘅。睇住你哋嘅，啊，都睇住我哋㗎。佢好惡下㗎都。佢唔怕嘅，我哋都唔怕佢啊！佢惡叻咗我哋口嘅啫嘛。你不嬲叫次叔㗎噃，你嗰啲細翳嘢，新派粵菜、創新粵菜，得唔得先嘅咋？基本上我都食過嘅，因為我自己嚟咗好多次，好多選擇，性價比高，連續3年攞呢啲必食榜咁樣樣嘅。咁一睇個菜牌咧，基本上第一頁咧，佢都係講緊各種嘅翅啊，佢最興㗎啦，各種嘅翅喺第一頁，但係咧後面都仲有成4頁、5頁嘢咧，係講緊唔同嘅嘢食，粵菜啦，點心又有喎，吹醬。嗱講真，我自己係幾驚呢種鋪頭嘅，因為有人做得太多，就會變得唔精，唔精嘅就冇咁好食。呢個點講咧？10隻手指可能有長短啦，但係佢主打嘅冇問題就 OK 啦，個翅做得靚，10幾20蚊，你就算叫你自己煲，你都煲唔到呢啲出嚟啦。或者你對住鏡頭講啊話，我講話你唔係做妹嘅，你唔係我哋請翻嚟嘅，因為你太似啦，你嗰個反應。唔怕係嘛？嚟到次叔呢度咧，不可不試嘅當然係佢嘅呢啲石鍋碗仔翅啦。個石鍋上永遠係聰明智慧嘅做法嚟嘅，就係佢保持咗個溫度。呢一煲嘢咧相當足料㗎啦，嗱龍蝦有頭有肉。佢係好有層次地俾你食到，有啲係屬於海鮮嘅鮮味，有啲係屬於海味味嗰種嘅乾貨味，有啲係香，有啲係甜，有啲係鮮。碗仔翅作為佢老人家開宗立派嘅東西，永遠唔差嘅。喺搭拍緊其他餸嘅空鏡頭嘅時候咧，呢一鍋龍蝦石鍋咧已經俾我剃乾淨啦。嚟到呢邊嘅説話咧，一路講緊係有啲係相對平啲啦，冇咁揦脷咁樣食啦。包括眼前呢一烹嘅係叫做水圓仔。咁水圓仔咧，似乎就唔係屬於東莞嘢，又唔係屬於廣州嘢，屬於花都嘢。一種攞尖米粉做成嘅粉條仔，鄉下嘢啊！即係講翻轉頭，鄉下食呢款嘢係點咧？嚟請留意翻我哋之前阿嘉星哥咧都去拍過嘅呢個水圓仔落去睇翻啦。東莞嘅城呢邊咧都會做翻呢一樣嘅東西。花都嗰邊食嘅説話就唔會俾咁多嘅蝦米啊呢啲咁樣嘅落去，呢邊應該係就一就翻大家嘅口味，同埋可以賣得貴啲，俾咗多少少嘅蝦米啊、瑤柱啊作為一個底。雖則話佢係加咗啲傳統冇嘅嘢落去，但係嗰樣嘢佢係堅持咗啊！芥菜一定要揾啲芥菜落去一齊食，芥菜嘅菜味其實會令到成樣嘢係變咗係清爽咗，之餘個湯底該有嘅海鮮嘅鮮味啊、濃味啊各種又喺當中。有油炸鬼，所以叫鬼馬啊！第一個估唔到係佢嘅味道，榴蓮嘅味道其實係好香好香嘅。榴蓮搭蝦好多地方我食到過，都係好搭嘅一樣嘢嚟嘅。因為榴蓮重味啲，蝦清甜一啲、清爽一啲，兩樣嘢其實擺埋一齊好啱 key。表皮噏噏脆，入邊蝦又係爽脆脆脆，再加埋呢啲新派呢個做法，俾啲沙律醬啊，俾啲核桃啊、芒果一齊拌住，小朋友一定好中意食。要挑剔一下啦，香蕉球同樣係水果嘅嘢，我中意榴蓮嗰個多啲。出邊嗰陣咧有啲天婦羅 feel，酥啲，揸嘅程度唔同，但係味道嚟計，我會俾榴蓮先嘅。呢個爭少少，我覺得喺味道上嚇。招牌順德花椒無骨鯽魚，鯽魚係我自己好中意食嘅一樣嘢，但係我基本上係唔太敢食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太多骨。而我早排真係去過順德嗰邊，係見識過啲師傅起無骨鯽魚嗰種嘅手勢。呢啲人廚房咧，佢為咗快，好多嘢會係半成品。你叫啦，
再過一過，拖一拖油，哦，上台食得。呢條魚咧係上菜上得最慢嘅一條魚，大話超過咗半個鐘頭落單，我即落即湯即做。呢一個步驟同我之前去順德嗰邊食嘅無骨質魚嘅做手係一模一樣嘅。呢條係無骨嘅魚，所以我選擇唔嚼成嚿拍。一陣去醫院嘅説話咧，阿次叔唔該報工傷啊！係冇事嘅，可以將成嚿魚排咁樣順利吞落口，係一種好大嘅享受嚟嘅。鯽魚本身就係一種好鮮嘅魚，攞嚟煲得哇甜添啊！去到後面嗰啲魚油位啊，攞嚟蒸嘅説話好麻煩。你去到嗰啲骨位要拆出嚟食啊，點樣係一件好撈教嘅事情。當佢做到無骨之後，可以成嚿魚肉拍晒落口。嗰種嘅口俾到你嘅口腔嘅快感，同時係改變咗呢一款食材喺我哋面中嘅印象，就係在於我唔會再嫌佢多骨，我可以更加盡情咁享受到佢嘅鮮味。喂，唔好意思，呢個真係整多嚿。不過呢嚿有骨，呢嚿將會有骨，不過係大骨。不過海鮮入咗去之後咧，同係幾夾嘅，牛扒嘅亂幾好。廣州係有食營嘅，咁嚟到呢邊咧，亦都係有食營。但係呢間嘅食營咧，好明顯同廣州嗰間咧有所不同㗎啦。咁首先就係話咧，佢有好多嗰個價錢相對嚟講係親民啲嘅價格啦。譬如講我自己好中意嗰條魚咧，起骨嗰條鯽魚咧，48蚊到嘅啫。喂，呢個價錢啊真係幾抵錫啦。之餘咧，其實你包括話食營刺叔最招牌嗰啲碗仔翅咧，呢樣嘢基本上係喺我同廣州食到嘅咧，首先係同一個價錢，味道方面相差基本上我覺得係冇㗎嚇。嗱，講真嗰句。當然啦，亦都係拜阿次叔成日會落嚟呢邊及住所託啦，所以基本上有次叔有食營呢個招牌，我覺得都靠得住嘅呢件事情。好啦，所以廣州嘅小伙伴話：喂，想試下啲唔同嘅嘢喎，試下啲喺廣州城食唔到嘅嘢喎，可以嚟呢邊，因為呢度甚至有啲喺廣州市區食唔到咁滯添。東莞嘅小伙伴，你話想試翻究竟食係咪真係咁好食咧？呢家都可以滿足到你。再者，你記住姚大秋係得晒全世界嘅人啊！